成说事，沈西成、林康正、Baby 同你论尽天下大事、香港日事、昔日往事。第三節又講翻多啲卜大倫啦。咁今次卜大倫攞獎咧，其實即係阿沈大哥都喺文學啊，都有寫啊。但有好多人就喂，佢係唱歌咧，佢有咩資格攞啲文學獎啊？今次都受到唔少批評。所以話咧，呢個世界上咧好多無知嘅人。你知唔知道咧？諾貝爾文學獎咧，就唔係一定頒俾你，限於你小説。而小説咧，亦冇分長短。冇話咧，好似一枕頭咁厚又可以得，薄薄地十萬字留下一樣可以得，就從來冇限制。同埋咧，亦唔限於咧你呢個小説、詩歌、劇集，即係劇本、雜文，只要佢哋認為你夠水準，佢就係可以頒俾你。之所以咧，好多人覺得唔係小説，佢唱下歌詞都得。如果咁講咧，杜甫同李白嘅詩咧，你就一定唔得噶啦，知嘛？嗱，所以話咧呢樣嘢咧，首先我哋要知道諾貝爾文學獎個框咧好大嘅，只不過咧係多年嚟咧寫小説嘅作家得獎嘅次數多。咁啊，以前咧好多年前啊，我哋係邊個咧？秘魯嘅詩人列魯達都得過呢個詩嚟得到獎嘅，而我哋啊內地一位詩人啊，畢島咧都幾次入到位嘅，咁最終啊得唔到一件事啊，佢咧係寫詩寫散文，所以你千祈又唔好以為咧得到諾貝爾文學獎嘅人咧一定係要小説，唔一定嘅。咁啊今次咧卜力又得到咧，佢都話咗啦，佢嘅詩啊係引發到好多人嘅思考啊，對人生充滿咗同情啊，同埋咧反對戰爭好多嘅嘢，你得獎一定有理由。咁你話咧，卜迪倫嘅歌係咪好咧？咁我就聽得唔係多，我就係細個聽開你啫。Baby 都聽過啦，Blue Hing in the Wind 啦，風中飄落，咁係作得好，係好多人咧就打動人心嘅。其實你知嘛？當咧美日本嗰個大作家大江健三郎咧得咗獎之後咧，佢發覺咗一件事，佢話咧音樂嘅世界咧更能打動人心，遠超於我哋嘅小説。為什麼咧？音樂係無分國界，你都可以感覺小説文字咧經過翻譯咧有時會失真，所以傳達嘅消息咧未必一如個原著者啊想表達。而且咧，一本小説咧，每個人有每個人嘅睇法。點解咧？可能你哋嘅睇法咧，原著者都冇諗過嘅，係你哋發掘出嚟嘅啫。係可能佢潛意識，但係音樂唔同，你唔使理個語言，你個 melody 就可以打動人啊，好緊要。反而入邊嘅詩句咧就其次，但係音樂係冇分國界。咁於是咯，呢個大江健三郎先生得獎之後嚟推動呢啲音樂。所以話咧，佢話咧文字唔及得音樂嘅傳流啊咁廣，影響人心咁大。一首好嘅歌，真係遠比一本小説啊影響大。尤其現代社會，我想問阿康靜，你會唔會走去日以繼夜睇《紅樓夢》咧？但一首歌你聽完，你會有好有興趣係咪？所以咧，一講實際咧，都係歌呢咁嘅歌詞咧打動人心啊！係遠超於小説嘅，只不過咧，我哋有啲執著，認為小説咧就唔可以忘語寫係啱，但係就唔係必然。咁今次好多人咧覺得好出奇爆冷咧，甚至好多香港報嘅爆冷門咧，就係因為佢哋有一種傳統嘅想法，喂呢啲梗係小説啊嘛，村上春樹得啊理所當然啦，係嘛？點解佢咁？咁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村上春樹咧到佢70歲嗰年咧，我諗佢應該得到獎嘅，因為咧卜迪倫咧入圍咗4-5次啊，第六次呢次先得噶。有啲好貴一比就得，有啲好多次。咁我相信咧，村上春樹幾次之後咧，都會係第三個日本嘅作家得嘅，因為佢得到安徒生文學獎啊嘛。咁我諗佢有啲機會得。咁但係咧，而家話卜迪倫咧係點點點咧，就唔止你知噶啦。你得咗咧，就好多人讚你，亦有好多人踩你。咁嗰時你要面對個方法咧，卜迪倫就話關人隱事。I don't come， 我唔同佢就即係咧，阿沈
老頭即係學唔到卜迪倫叔叔哥哥，佢就谷氣咧，佢就有些少火，但係咧寫作嘅人如果一啲火都冇咧，佢就嚟去修仙噶啦，啊做隱士噶啦，即係完全不理世事，你有團火噶嘛，咁啊，但係你卜迪倫哥哥咧就好嘢嘅，你唔話咯，反正我得啦，我唔嚟啊，你嚟唔嚟啊？卜先生 ，Mr. 你嚟唔嚟啊？我唔嚟攞獎啊，激死你！咁個獎係咪仲係頒俾佢啊？梗係噃，咁佢有權嚟出席，佢唔話唔愛啊嘛。阿 Baby， 你千幾你學你啊，佢都同你一樣咁啊，錢都唔要，係咪先？即係話唔嚟出席，我唔係話我拒絕你嘅獎金，係嘛？佢冇咁講過，邊有咁傻啲攞嚟幫人都得啊？點解唔要啫？係咪？你捐咗出一件事嘛？咁佢就話佢唔去。咁咧，但係嗰啲樣嘢咧，就佢唔係標奇立異。阿卜哥咧係有呢個個性嘅，唔係好中意傳媒訪問佢。有性格嘅，佢就唔係有性格，佢可能咧個性格咧就不嬲咧，唔係好中熱鬧，佢中意做自己嘅嘢。所以咧，佢喺美國咧好少接受 media 訪問嘅，所以佢唔係標奇立異。佢覺得我出嚟企做乜嘢啫？你哋聽我嘅歌，睇我聽我啲歌詞，睇我嘅作品，唔係睇我樣。而且佢又唔係靚仔啦嘛，而家76歲點會做靚仔？佢又唔係湯告老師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佢就不嬲都係咁。咁有人問咧，你認為咧卜迪倫得係咪啱唔啱咧？就無所謂啱唔啱。諾貝爾頒得俾你咧，一定有佢理由嘅。佢又唔見啦，頒俾伊達，係咪？咁啊，梗係道理啊嘛。唔叫佢頒俾魏可，一定有佢道理啊嘛。即係呢啲咁樣嘅諾貝爾咧，佢又唔賣你乜嘢帳嘅。咁你係咧，就算得啊，佢賣你少少帳咧，你啲作品有咁水準，如果佢攞出嚟啊，睇到俾人鬧嘅，文筆都唔通一團糟嘅，佢都俾人鬧啦，大佬啱唔啱啊？唔會嘅，你話有冇交情啊？有，譬如阿康正同阿岳如兩個一齊差唔多，咁啊，梗係咧，嗰個平嘅同你老友嗰個咧，比你又唔出奇，但起碼康正一定有呢個水平，你知嘛？爭太遠，佢都唔可以話偏私，私心啊，人人有噶啦。嗱，我舉例嚟講，好似啊，我哋莫言哥哥得獎嗰屆咧，佢就順治得力於咧兩個人，一個咧就係翻譯佢瑞典文嘅馬玉賢教授，一個咧就係咧。好欣賞佢日本大作家大江健三郎，咁有呢兩個人力量咧，佢得咁。有人問佢話高行健作品你有冇睇？我睇過，我唔係睇曬。佢問：喂，我睇唔懂。首先講高行健嘅文字係懂，但係咧佢嗰種係感覺，佢寫感覺嘅小説，你係用個心去感覺，咁就當然啦。即係我唔係行過高深，佢就唔係一般嘅讀者咧可以去。有耐心睇啊，唔係睇去欣賞，但唔係話咧，一般個讀者唔欣賞咧就唔得。咁啊，佢係講感覺。咁有啲人咁啊易啊，我哋香港有好多人都寫到人唔識，嗰啲點懂咧，大佬你爭得遠啊！嗰啲係睇唔明啊，直情係完全。大哥，你咁樣就即係抹殺咗高行健，點會咁咧？即係有啲人寫到唔通嘅，咁佢係一樣唔通，佢又唔通咪可以得到諾貝爾嘛？阿高行健咧，佢係一個非常聰明嘅人，除咗寫小説咧，仲可以寫劇本，舞台劇。歌劇對音樂咧非常研究，畫畫又畫得相當好，係熟下，所以咧係一個才人，係一個奇才嚟嘅。啊點同而家啲香港報紙你寫唔到咁啊，個個都得啦，係咪先？你咁樣講法唔係嘅，佢所謂話你哋唔欣賞，因為咧佢寫啲嘢比較上深層次同埋感性，等於相反一樣啫嘛。如果攞川端康成原文嘅日本文嚟睇，你一樣唔要睇嘅感覺。咁呢啲咧係奇人寫噶啦。咁你話佢係偏係偏，但係佢係高嘅嚇，唔係話你寫你睇唔懂嘅小説就一定係衰，唔係。咁莫貝爾亂比嘅大佬啊，咁至莫言咧就啊呢個高行健咧得到咧啊同佢政治係有些少關係，因為佢喺大陸咧受到逼壓咧，佢就遠身去到法國。佢係識法文噶嘛。咁於是咧，法國咧就嗰啲法國佬同情佢，加上佢啲作品就比較適合咧歐洲嘅人欣賞。我哋中國人未必欣賞，但歐洲嘅人咧就好欣賞呢一種嘅寫法同埋嗰種感性。咁於是乎咧，法國佬嚟捧佢，咁啊加上咧有些少同情分嘅，即係劉曉波啫嘛，有少少同情分就俾咗高雲傑。咁啊可以話咧係真正上咧第一個
得到諾貝爾獎嘅咧，就係高行健。但係嗰陣時得獎咧，佢係法國籍，所以唔歸納喺我哋中國嘅，而大陸嘅唔承認啦，佢小氣噶啦。咁啊，至於話真正得獎咧，就莫言，就得嚟自馬原教授同埋咧啊大江健嘅大力推健三郎嘅大力推薦。當然，莫言本身係有個優點，佢係用一種鄉土加上魔幻嘅寫法。佢係得嚟自拉丁美洲啊馬基斯加西亞馬基斯魔幻式，加上個實際泥土味，將兩樣混埋，同埋佢講嘢佢借用啦，因為佢魔幻啊嘛，就可以諗啊狗式講嘢、雷式講嘢、馬式講嘢，鬧你都好啦，人馬鬧你，一雷鬧你，唔係我鬧你共產黨。OK， 所以佢可以過到關，就所以佢魔幻加鄉土，其實佢啲文字咧係好深嘅中國鄉土味，但佢寫法嘅手法咧係有魔幻，咁佢先可以發揮嘛。如果你話直言咧唔得嘅，所以佢雷仔講嘢、馬講嘢係寫得唔錯嘅，所以佢得獎咧。唔係冇道理，有好多人聽阿黃夢，黃夢就唔及得佢嘅，知嘛？有嗰啲人即係黃夢咧，黃夢變咗文化機關個大哥，咁你啊對呢個阿諾貝爾崇尚自由咧，梗係雙撥啦。咁所以莫言得獎咧係有道理嘅。咁啊第二又人哋話，咁你話啦，日本就有村上春樹有機會啊。咁你話咧，大陸有邊個咧？咁其實賈平凹啊，寫廢都嗰個咧。是不曳啊！即係呢啲都有機會啊，同埋仲有一個咧叫乜嘢咧？佢得過呢、這個卡夫卡獎嗰、那個一時噏唔到佢名咧，佢都有機會。係，知嘛？有幾個咧？我哋中國大陸嘅作家咧係有機會問鼎諾貝爾，我相信咧佢哋絕對唔會寫得差過上次咪加拿大嗰位女作家嘅，上次得獎啦加拿大嗰、那個，佢呢個咧呢幾個咧係有機會嘅，所以咧可能咧未來一排咧我哋日本啊村上春樹啊，中國都有得，台灣方面咧亦有人推佢係余光中教授，佢嘅詩係唔錯嘅。我諗都係有啲機會嘅。如果你話卜的倫嘅詩得咧，咁啊光宗先生嘅詩咧得啊，絕對不出奇啊！即係唔好睇低我哋啊台灣中國啊，咁啊香港咧，除咗我哋金融嘅，我諗都冇乜人咧有暫時可以去問鼎呢個諾貝爾啊，就冇乜可能啊！即係唔係話睇衰香港，即係暫時我睇唔出有邊幾個有資格去問鼎，即係你入圍啊，去推舉你啊，係你都得㗎林康正。如果會説我推舉林康正去參加，不過第一個 round 即係香港小姐咁拉咗出嚟，咁呢叫提名過啦。知唔知可以人人都可以提名㗎？你知唔知？嗰個人你侵唔侵你玩㗎？係啊，人都可以啦。係啊，你知唔知交會都知，人人都可以提名㗎。不過要唔要你啊嘛？入唔入到啫嘛？所以乜即係我老友詩人蔡元培都提過名啊。所以嗰時話諾貝爾文攞咗提名，原來咧我問原來人咧，等於你啊香港啊，俾啲錢你可以講啊 Times 啊封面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係係啊，你唔知啊？你整個封面你俾錢嘛，就出咗十本啫嘛，係啊十本啫，哇 Times 就揾咗你啊，你個 mark 頭你冇喂嗰啲人，你知啦係咪？係人都得噶嘛，俾錢啫嘛，嗱講翻北京，其實佢而家後期嘅創作咧就點啊？佢其實係抄。即係咧，散佈各州嗰啲民謠啊，佢攞嚟 recreate 再創作。係啊，咁呢樣嘢唔係佢發明嘅喎，我哋漢朝已經有啦。樂府啊，就將《楚辭·詩經》去改啫嘛，即係抄再等於咧，我哋唱嗰啲歌嗰啲民歌啊，再嚟改造再拉遙遠啲地方啊，再創作啫嘛，《紅彩妹妹》啊咁啫嘛，佢都係咁。不過佢創作得好，所以啲人話佢抄嘅唔係抄 ，recreate， 知嗎？二次創作嚇，二次創作，佢好多二次創作好好嘅，比原創仲好嘅。即係等於樂府都已經有啦，漢武帝成立樂府，就將《楚辭》啊《詩經》擠埋佢變咗樂府啫嘛，一三七九二，即係咧豐富啲，再創作啫嘛。即係天下文章一大抄，佢抄得靚，咁人哋又話佢抄，佢又唔係抄。有技巧。再拿遠啲地方都攞出嚟改啫嘛，唔係創作㗎，好多都係㗎。你接啲歌咧，係聽到民歌，佢改咗個律，就再換嗰啲詞落去。等於你相識也是緣分。
明月千里寄相思啫嘛，係咪？係再創作啫嘛，咁你點話抄啫？有時咧，佢哋再編過佢，譬如你不了情，佢用 jazz 嘅音樂嚟表達，咪唔同咯。你唔可以話佢抄，咁的論就係咁。其實我覺得實至名歸嘅，淨係我哋阿 baby 妹妹都知 ，wind blowing the wind 啦，係嘛？經典係嘛？經典啦，咁一隻歌經典夠啦，大佬有人寫咗一千首都冇人知邊只係佢寫，係咪？真係寫完都唔記得啊！所以我覺得咧無所謂，佢得獎咧，人哋費咗七十幾年，起碼五十年嘅時間去掙扎，係嘛？咁我哋又唔好話咁樣。你個意啊，你做下，你做下，係咪先？做下講啊得，鬧人啊意啊。我哋唔係平木，我話咧，卜的論得嚟實至名歸。係嚇，佢得獎佢一定有個道理嘅，係嘛？點解我哋香港得唔到啫？金庸先生嗰嗰個咩啊？令狐沖嗰個，哦，笑傲江湖，笑傲江湖，招抽曬嗰啲招式打嘅。就是最佳的政治小說，《鹿鼎記》是最佳反傳統、反英雄的小說，一定得諾貝爾。喂，佢哋知道就揮定咪算咯，你唔使話咩鐵鵝龍十八掌咁啊，抽曬出嚟係應該咁樣翻咧就好啲。你招唔使要揮定，佢話個 result 係乜嘢？但係佢啲人性嗰啲故事啊，有機會得諾貝爾。但係而家你遲啦，冇咁做，你全部去翻譯啊，哇！嗰個馬原睇到頭都暈，係嘛？你招式抽咗佢學武嗰啲過程咧 ，practice 就算數啦。又唔需要咁啊，寫得咁多係得嘅，係得啊金庸冇啦，香港真係冇人得，除咗金庸，但一定要譯嘅時候啊，要精簡佢，係嘛？就將嗰啲咁嘅招式啊，唔等使嗰啲咩武功啊，降龍十八掌、你科幻咩啊，嗰啲要取消咗佢，就集中喺人物故事情節得嘅一個。政治小説一個反傳統反英雄小説 OK 嘅，唉老柴而家老啦，得唔到真係點講好咧？時也運也命也，我哋夠鍾未咧？都娶咗個好老婆，咁啊上一次我哋講，咁啊係，即獎呢啲就係即係俾你，你得到諾貝爾啦，林康正。隔離一隻紅袖添啊，爛袖又冇人大把咁有乜人咧？係嘛？係啊，即係有時到嘅一個人幫你先得嘅，即係要同你磨嘛。而家即係同你睇一睇你啲稿有冇錯係嘛？有咁樣啊，喺後邊支持你係啦。好似我哋今日夠鐘啦，就前兩集發咗脾氣，唔好意思啊，拜拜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我精神攰奶奶，有冇嘢俾我擦下跌啊？两千日的六年根韩国红心亦帮到你，它再用营养成分达至最巅峰的六年根红心浓缩制成，轻便独立包装，撕开即刻饮得，随时帮你改善血气，醒脑提神，做嘢自然有心机啦。五天装试饮都只是159啫，即刻到 MIHK 网店订翻 set 充电啦。西城说事逢星期五晚上8点至9点 ,MIHK 生活台。